超大蜘蛛啊，好大隻嘅，其實你睇下，喺個浴缸度出現咗，突然間，而家我諗住報佢啊，放生佢，然後好緊張啊，我唔知自己得唔得啊，我嘗試下啦，爸爸驚嘅嘛，我跟，你幫我攞住呢個機頭，我做到先，好驚。哇！你得唔得咧？我唔知自己得唔得，我而家嘗試下嘅啫，我未試過捉佢嘅，我試試先啊！你近距離少少爸爸，等佢試下攣入去得唔得先？我而家試下先啊！我會攞個膠袋，我好驚，佢識唔識飛㗎？喂，佢識唔識飛㗎？變成個爬啫嘛。啊，喐啲嘛？應該會，哇！咪住，等等先，再嚟個。佢知爬咗去邊？哇！等先。點解走到入嚟嘅咧？唔係好明點解走到入嚟嘅啫。喂，走咗入膠袋入邊，成功咗，等咗入膠袋入邊。點做先？等先。喂，你唔好上翻嚟住啊！好驚啊！點翻上去先？哇，好大隻啊！等先，封翻住咗先。等先，成功咗一步喎。攞住，幾大隻？你睇下，咦，燒唔到嘅，係超大隻啊！燒唔到啊？咁我而家放生佢啦，我而家放生佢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我放返。